好嗱，咁咧就有同學問2021年嘅 Unit 110月 Unit 1嘅16題咁我哋咧一齊去望一望。咁咧呢條咧係一條 projectile motion 嘅題目嚟嘅。咁咧an explosion projects a rock into the air with a speed of 50 meter per second and an angle to the horizontal of 40 degree。咁即係話佢掟射出去嘅時候咧，就同水平就成40度角啦。咁嗱咁類似有少少係咪煙花嗰類咧咁樣嚇 ？OK 嚇但係應該就唔係，應該就係一啲爆個石頭出嚟咁樣，有個爆炸咁打個石頭出嚟咁樣啦。好嗱，不過點樣都好啦，咁呢個都係一個 projectile motion 嚟嘅。咁咧佢掟出去嘅時候咧，咁佢嘅速度咧就係50個 meter per second 啦。咁跟住咧個角度就係同水平成40度角嘅，係啦。咁咧跟住 A part 咧就 show that the rock would reach its maximum height at about 3 seconds after the explosion。咁就話俾你聽咧，即係一爆咗之後咧3秒鐘左右啦，咁佢就去到佢個 maximum height 啦。咁係咪咧？咁我哋真係要計一計啦。咁咧我哋計嘅時候咧就會咁樣咯。嗱，佢打斜50個 meter per second，咁咧佢就會可以分成咧一個打直啦，同埋一個打橫嘅。OK， 咁咧我哋淨係睇打直嘅啫，因為咧打直嗰個咧其實就係先至有 acceleration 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如果呢個係50嘅話咧，咁 vertical 嗰個嘅 component 咧就會50 sin 40度啦。OK， 咁呢個係即係之前就學過㗎啦，呢個係OK 你如果當呢個係40度 ，OK 呢個40度啦，咁 vertical 嗰個咧就會係50 sin 40度啦。好嗱，咁跟住咧就係如果我哋知道咧 vertical 嘅 initial velocity 咧係50乘 sin 40度嘅話咧。咁個 vertical 嘅 initial velocity 咧就會32.1個 meter per second 啦。嗱，咁咧一路上去嘅時候咧，佢去到最頂嘅時候咧，去 maximum point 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佢打橫咧仍然繼續喐嘅，只不過咧佢個 vertical velocity 咧係啦，即係 v 咧vertical 嘅 final velocity 咧就會係0啦。係啦，即係話咧喺最頂嘅時候咧，佢應該就係唔會再向上喐㗎啦，佢會停喺度嘅。即係如果係喺 vertical 嘅情況嚟睇下 vertical，咁佢打橫然繼續喐，只不過咧佢打直咧就唔會再有上落㗎啦。喺嗰個 moment 嚟講下 OK 好啦，咁所以咧 vertical 嘅 velocity at the maximum point 咧就會係0啦。OK， 咁所以咧我哋就用翻 v 等於 u 加 t， 咁然之後咧我哋將個0代入去啦。好啦 ，uy 咧我哋代翻32.1落去，跟住咧個 a 就代翻9.81啦。OK， 咁所以咧答案就會係3.28 second 啦。OK， 好嗱，咁有一樣嘢就會係咁樣嘅嗱，因為咧佢 u 係32.1啦，咁其實咧應該我哋代個 a 咧就應該係代咗個負9.81落去嘅，咁只不過咧我哋將個32.1調咗落去就變咗負32.1，咁再除翻負9.81咧，咁應該都係出翻個 time 嘅整數咯，咁樣下 OK。好啦，咁呢個就係 A part 嘅問題啦。OK，咁所以咧我哋就話我哋計到咧就話一路飛上去嘅時候，去到最頂咧就應該係3.28秒嘅，咁大約係3秒鐘咁上下啦。OK， 好嗱，咁跟住咧我哋就睇 B part 啦。嗱 B part 咧就比較困難少少，係真係難啲嘅 B part 下 OK。嗱 B part 咧佢就話咧嗰個石頭咧就即係掟上去個山上邊啦 ，OK， 咁個山咧其實個斜度咧就會係20度嘅，20度下 ，OK， 好嗱，跟住咧佢就話咧 ，after a certain distance，the rock lands on the side of the hill。嗱，咁其實咧應該理論上咧就一係咧個石頭咧就咁樣掟上去，咁樣撞落地下 ，OK， 或者咧根本咧一掟上去嘅時候咧，佢未去到最頂咧已經係即係佢個石頭咧未去到最頂已經係撞咗落個山嗰度啦 ，OK， 好啦，嗱咁其實咧佢就叫你 deduce 一下咧，究竟個石頭咧whether the rock hits the ground before it reaches its maximum possible height。嗱佢就叫你去 determine 一下咧，究竟嗰嚿石頭咧係到咗 maximum 嘅時候，即係佢去到最頂之後咧，先至跌落去個關嗰度啊，定係未去到最頂已經跌咗落個地下嗰度咧咁樣 OK， deduce whether the rock hits the ground before it reaches maximum possible height。OK， 咁佢就問你係咪未到最頂已經撞落個地下嗰度啦，定係已經係去到最頂都未撞到地下咧咁樣 OK， 咁所以咧嗱，我哋去睇呢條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咁樣睇嘅嗱我自己嘅計法咧會咁樣嘅我就會都係用翻頭先嗰個方式OK，UV 等於50個 sin 40度 OK， 咁啦，跟住咧就係 VV 等於0啦，即係去到最頂咧個 vertical velocity 都會係0嘅。
好啦，嗱，然之後咧，我哋就去計一計啦。如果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去到最 maximum point 嘅時候咧，係可以去到幾高咧？咁樣 OK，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咗呢個方法啦。嗱，去到最頂嘅時候咧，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個 vertical velocity 會係0嘅。好啦 ，initial velocity、initial vertical velocity 咧就會係呢個。好啦，跟住咧 h 就係佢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同地面嘅距離嘅高度。咁我計到咧個高度咧就會係52.6 meter。OK，咁即係話咧佢去到最頂嘅時候咧，佢同個地面咧就會係52.6 meter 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又再計一計啦。OK，咁呢個咧之前嗰 part 應該計咗㗎啦。咁就係佢咧就係喺上去最高點嘅時候咧，佢需要嘅時間咧就3.28秒嘅。OK，好啦，跟住我哋點樣去計咧？就係我哋要判斷下咧，究竟呢粒石仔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係咪已經撞咗落山咧，定係都未撞山咧？咁樣嚇。OK，好啦，咁我哋就計一計啦。當佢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呢粒石仔其實打橫行咗幾多咧？係啦，咁打橫行咗幾多咧？就係將個 horizontal distance 就等於翻 horizontal 嘅速度乘翻個 total time。咁所以horizontal 嘅速度咧就會係50 cosine 40度嘅嚇，因為直嗰個係 sin 40度啊嘛，咁打橫嗰個咧就會係 cosine 40度啦。好啦，跟住乘翻個時間，好啦 horizontal 嘅速度乘翻 horizontal 同乘翻個 total time。咁原來我哋發現咗咧。如果咧喺3.28秒裏邊咧，其實咧嗰粒石仔咧係打橫行咗126米嘅喎，係啦，打橫行咗126米嘅。OK， 好啦，咁如果打橫行咗126米嘅話咧，咁我哋睇翻呢座山啦。如果呢座山係打橫係126米嘅話咧，咁即係佢對應嘅高度會係幾多咧 ？OK， 嗱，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如果我哋咁樣睇嘅話咧，粒石仔3.28秒就噴咗就去咗打橫咧就行咗126米啦。OK， 咁下邊嗰座山126米對應嘅高度係幾多咧？咁所以咧我哋就用翻126啦，跟住咧就乘翻個 tangent theta 咧就會等於 h dash 啦。咁 h dash 咧就係對應翻咧126 horizontal 嘅時候咧，對應嗰個山嘅高度係幾多？咁我哋發現咧其實就係45.8米嘅啫。咁都仲係細過52.6米嘅。OK， 咁即係話俾你聽咩咧？就係一石頭咧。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都未撞到座山嘅，得唔得 ？OK， 咁所以從而咧，我哋都可以得到個 conclusion 咧，就話嗰粒石仔咧喺 before 佢到達個 maximum point 之前咧，都冇撞到座山嘅，冇撞到地下嘅。咁即係話俾你聽咩咧？就係如果佢要撞到地下係幾時啊？就係咧去到最高點之後發生嘅事啦，嘣一聲撞落地下。OK， 咁即係話咧 after maximum point，OK， 咁咧。嗰粒石仔咧就會 drop back 啦，佢跟住咧就會撞落地下啦。咁但係呢個佢冇問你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哋喺呢條咧就告一段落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final conclusion：the ball will reach the ground after passing the maximum height。OK， 係啦。好嗱，我哋總括嚟講一次呢條題目啦。呢條題目咧6分題都相對嚟講都牽涉到個步驟都多嘅。咁我講一次咧，大約我點樣做啦？就係首先咧，我就會用翻個 vertical velocity 先 ，OK， 跟住咧就計翻咧嗰粒石仔咧 ，OK， 一路飛上去嘅時候，個 maximum 個高度同個地下相差有幾高？好啦，然之後咧知道有幾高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喺上一 part 咧就知道埋個時間咯，3.28秒，跟住咧就從而咧就計埋咧，如果粒石仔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佢打橫行咗幾多？咁佢打橫行咗126米喎，係咪 ？OK， 咁126米咧對應嘅山高係幾多咧？咁對應嘅山高咧只係45.8米啫，咁就細過咧佢粒石仔去到最高點啦。OK， 咁所以咧粒石仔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都未撞山嘅，咁樣咯。OK， 咁就去到呢度為止啦。